嚟到我哋呢個嘅關於講心靈嘅嘢，咁啊有我啦，仲有 Dr. Pauline 嘅。Hello 你好 ，Hello 你好，我係 Dr. Pauline。咁咧就上次咧就講開咧人格分裂，咁一個即係大家可能都聽過個 term 啦，甚至你可能喺呢個電視劇裏邊咧都有見過。嗱，電視劇就好 dramatic 嘅，咁咧突然間咧嗰個人咧就好似鬼上身咁，突然間嘣一聲咁樣講咗一堆唔同嘅嘢，咁啊完全唔同嘅身份，甚至有時可能係個女人變咗個男人。咁啊雖然嗱，我而家講緊嗰啲咧就係你唔係睇緊懸疑片嚇，睇緊懸疑片鬼怪片係另外一回事。咁好啦，真正喺咧即係你哋嗰個治療範疇裏邊咧，人格分裂咧，其實通常咧 refer 俾你哋嘅一啲嘅個案咧，係一啲乜嘢嘅狀況之下，佢哋需要被 refer 咧？當佢 diagnose 咗之後就會 refer 過嚟咯。係咪大部分人如果佢哋自己都知道有人格分裂嘅時候，其實佢哋係咪都好 shock 噶？嗱，我哋咁講嘅，喺我嘅訓練入邊嘅時候咧，有 DID 嘅人就即係 DID 人格分裂，係 dissociative identity disorder，佢哋係唔知道自己有第二個人格嘅。哦，係啊，係。而我哋係會睇到佢嘅一個叫做 shift，嗰個 shift 咧就係佢由一個人格係可能真係好 sharp 咁樣，係即刻轉去第二個人格。係咁而佢自己係唔知嘅。咁調翻轉頭咧，我哋嘅治療咧就會嗱，首先會理解佢嘅每一個人格究竟係有啲咩功能啊，咩作用啊，佢哋其實個behavior 係點啊咁樣，咁我哋其實就等於係同時間治療好多個人，但係我哋亦都會基於一個 theory， 就係其實佢每一個人格走出嚟係去辨認，去即係 cope with 對應某一啲嘅狀況嘅。我想問下喺你嘅治療過程裏邊咧，話即係會唔會有喺個診症室裏邊咧，或者係個醫院個 context 裏邊係見過啲人即刻喺你面前係有 shift 到呢個 personality 嘅？有，經常有，係咁啊，真係好突然間，你會發覺到佢嘅一啲嘅唔同嘅，係嘛？係啊，因為我嘅工作就係要 observe 呢樣嘢嘛，observe 到佢哋有唔同嘅狀況。不過咧，通常都係 inpatient 嚟嘅。即係如果你話佢去到有 shift 嗰啲係即係通常都係 hospital 入邊嘅。因為如果你話可能佢喺 community 入邊嗰啲咧，其實more or less 佢已經係即係已經係治療好或者佢哋係佢哋嗱頭先我講嘅咧，就係佢哋嗰個互相嘅人格，佢哋係唔認識嘅。而你又睇到佢有個 shift 嘅，但係咧，我哋可能喺一個治療入邊嘅時候咧，佢慢慢咧，佢會呢啲人格會融合啊。即係話阿 A 同阿 B 阿 C 咧，可能佢哋會互相認識對方。我突然間咧。突然間喺度諗緊就係，我記得以前睇過一套戲咧，佢喺度講，即係有一個治療嘅過程裏邊咧，其實佢係一個上集你都有講到咧，其中一個分裂出嚟嘅人格咧係一個 protector 嚟。係。咁可能喺個治療過程裏邊咧，令到嗰個人去明白翻，其實你唔需要再呢個 protector 唔需要再去存在，因為你自己已經有能力去幫你自己處理嘅問題。咁其實個治療目的係咪都係相類似咁樣？其中一個係。即係當然我哋要睇每一個 case 嘅狀況，因為如果呢一種嘅case 咧，其實我哋可以話個 background 係比較複雜嘅。咁所以我哋其實首先我哋要知道個 theory 係咩先，即係首先係你自己用咩 theory 去即係睇呢啲症啦。跟住之後咧，你就 identify 佢每一個人啦。咁然後再要睇佢佢個功能係咩。咁當然我哋頭先講 protector 佢個功能係 protection 啦。咁但係佢點解要 protect 先？咁我哋首先要從嗰度着手，當然到最後佢嗰個你頭先講嘅都可能係其中一個方法啦，就係當佢知道自己唔再需要呢種 protection 嘅時候，咁可能佢就即係唔會再分裂出嚟。不過呢個都唔應該係講得太過 general 啊。
係咁樣，因為都可能有唔同嘅一啲嘅 function 喺每一個即係人格方面。係啊，因為有可能係佢只不過係個 protector 同個 observer 係融合。咁兩個人即係嗱，我哋講話分裂啊嘛，分裂即係話一個人其實佢分咗幾個嘅 function 或者幾個需要，而佢自己唔知。但係其實一個人啦，個普通人啦，其實你都會經常，譬如你對住你阿肥仔講嘢，又會哎呀肥仔啊，我今晚翻嚟啦，你今日做咗乜嘢啊？咁樣係咪？係咁跟住你可能你工作嘅時候你又會係第二個個聲音咁樣咁但係一般嘅人咧，你係融合到嘅，係因為你知你自己做緊乜嘢嘢咁但係即係如果係嘅時候，佢哋就唔知道。係咁，但係我哋會幫佢慢慢去融合，咁樣。明白。咁一般呢啲有冇話即係要個治療係要幾耐嘅咧？幾長嘅咧？一般嚟講係一直治療落去嘅 continuous 嘅。因為都比較複雜係咪？通常呢啲狀況係啊，因為就算係佢已經係冇呢一個人格分裂嘅狀況嘅時候，其實你都要一路睇住佢。係會唔會咧？呢啲人即係通常佢哋嗰個狀況都係細個都係比較多一啲不幸嘅經歷啦，或者可能有好多嘅 trauma 而令至佢即係比較簡單啲嚟講係比較複雜一啲。係比較複雜嘅。我都想提出一樣嘢咧，就係其實當即係而家我哋好多時都講話即係創傷後遺咧，就係 PTSD 啦。係咁，但係其實咧，當你學習呢一個trauma inform 嘅呢啲治療嘅時候咧，你會發現一樣嘢咧叫 complex PTSD。嗰個咧就係話係複雜性啲嘅 PTSD。咁但係即係呢個咧就其實就係話，當你受到 multiple 嘅狀況，即係 multiple 嘅創傷，就會出現啲咁樣嘅情況。而仲有一樣嘢就係所謂嘅創傷，除咗我哋有一個定義係 life threatening 之外咧，有陣時譬如一個小朋友佢受嘅創傷，你會覺得係好小事啫嘛，你俾人搶咗條薯條啫嘛咁樣。但係佢嗰個 moment 嚟講，可能對佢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創傷。係，所以唔好用我哋自己成年人嘅角度或者外人嘅角度去衡量對方嗰個創傷程度咯。明白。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吓，咁都講咗好多關於人格分裂。我正想咧就係同聽眾你講咧，如果你有一啲嘅問題咧，好想問我哋嘅話咧，歡迎你哋係可以即係寫嚟我哋個 Facebook 嗰度，或者可能通過電台咧揾我哋噶，咁我哋會盡量解答你關於一啲心理嘅問題。今日講到呢度為止。